而家喺列治文買獨立屋咧係好時機喎，因為100%係一個買家嘅市場啊，所以今日離地少少，帶大家睇下豪宅好唔好咧？你好，我係溫哥華嘅地產經紀嘉怡，我而家身處嘅位置咧就係 West Richmond 嘅 Seafair Neighbourhood 喎，咁呢度靜啲啦，有好多靚屋啦，同埋係低密度啲嘅噃，係一個好理想嘅社區。咁今年嘅8月咧，呢一個區獨立屋咧平均係239萬嘅。不過我哋更上一層樓，睇啲再勁啲同埋貴啲嘅，一齊參觀我後邊呢一間價值375萬、受用面積3607尺嘅全新獨立屋啊！呢個單位擁有6個洗手間、5個房、2個廚房同埋3個廳㗎。一入嚟，我諗大家都係留意到佢好 grand 嘅裝修啦，樓底亦都超級高，有地 heat 嘅雲石地板，大家又中唔中意呢？繼續行入啲睇下先。嗱，呢度嘅右手邊呢就係廚房，然後連接住呢個咁大嘅門呢就係後邊嘅花園啦。我自己真係好中意，因為好啱請客人嚟 barbecue 啦，小朋友跑嚟跑去啦，好 chill 啊。咁我哋入翻去睇下咧，呢個廚房其實仲有一道門呢係去到一個中式廚房。咁特大 island 當然唔少得啦。呢一層呢其實仲有一個 multimedia room，以及2個洗手間嘅噃。咁呢個第一個啦，可以沖涼嘅噃。第二個就係 powder room， 跟住我哋由呢一個方向睇翻個大廳先，因為其實呢仲有一個書房嘅噃。好，即刻上埋樓上睇下先。一上到去呢就係主人房啦。咁主人房大家都睇得出好大啦，唔使我多介紹啦。但係需要我提一提嘅呢，就係呢個 walk-in closet 好靚啊！睇埋主人房嘅洗手間先，一樣都好靚噶。咁然後呢一個主人房呢，其實仲有露台，就睇翻下邊嗰個 backyard 嘅景色啦。睇埋第2間房先，呢間都好有主人房嘅感覺喎，而且佢都有自己嘅 walk-in closet， 旁邊就係洗手間。樓上其實有4個套房，呢間就係第3間房，每間房呢都擺到 king size bed 噶噃。你見到啲洗手間呢都唔細喎，而且仲好光猛添。好，睇埋最後一間房先，唔知大家又覺得點呢？最後呢，我好想帶大家睇下個車房啊，因為道門呢係好特別嘅噃。我好中意車房呢一種玻璃叫咩？即係出邊睇唔到入邊，入邊睇到出邊呢種玻璃好正啊！參觀完啦，唔知你哋覺得點呢？如果有興趣親身嚟睇下，可以聯絡我，又或者搵我帶你哋去睇其他屋都得噶。拜拜！希望呢個 video 你哋中意啦。